就咁開錄。三個人啊，三個人中意人啊。我陣間晏少少有個 Senus 可能會 join。OK，好啊。Senus 係有一齊食飯嗰個係嘛係啊， ？OK，拉埋佢入去先。佢呢個最衰，佢嗰個打擊範圍個判定都幾大，即係你咁樣，你咁樣哦，你咁樣正面呢，如果我可以咁樣側身避呢，就好玩啦。即係佢加個翻滾。可能得咧。咦？試下拳頭一波都好喎。拳頭一波。可以嚟啊！ weapon 快啊！嚟，ready。Death match。係咪 set 咗？係咪 set 要 set 啲武器啊？哇！散拳頭一波嘛。呢個叫咩啊？左輪都好玩喎，好慢喎。玩鋪解咗佢有個嗰個叫咩啊？班雞延遲。係啊。好唔順啊！班雞延遲玩得好唔爽啊！佢標個手感。係咩？竟然係咁？佢嗰下你要預判嗰個粒子彈幾時射出去，特別難。係啊。中意。哇！講到最講嗰個位，超快。哇！超難！哇！好難玩手槍，對我嚟講好難玩。冇武器添。打到傻仔。有冇得 pick 㗎？喂，我想喺掩體度 pick 個頭出去射喎。一趌出嚟就射你，一趌出嚟射你。喂，好難玩啊！手槍唔識玩，挑射。踎低鼻。都唔知有冇有效打中。OK，let go。知啊。Go go go！ 我咪直接有拳頭哦。OK，俾你哋睇下轉彎的拳頭啊，睇下成唔成功，睇下練得成唔成功啊！喂，偷練。哇！等陣先，有啲困難，呢個有啲難。轉彎拳頭哇！唔得！喂，點解我喺度練緊轉彎？認真！哇！好唔準！哇！哎呀！仲要俾碌棍打死，弱智！碌棍打死咗我，屌！等下，一下！哇！哇！佢俾棍打死，我1分都攞唔到。誒，點解個分數重置咗嘅？喂！我個拳頭！哦！哇！做咩咁豬隻啊？佢係計後判定嘅喎，即係唔係先出手喎，後出手贏喎。哇！冇晒分。1分。中都會扣分啊！喊出。係啊。喂呀！咁你快一步。快。喂，死啦！唉，喊。喂呀！又俾你快一步。我唔俾個棍打中唔會扣分，我 get 啦。哎呀！都打喎。哦，個棍打都會扣分，明啊！係啊，打都會扣分。哇！嗰下。喂，點解？死啦！我要。哎呦！計邊個啊？
計我咧，我計我死，我哋後手喎。哦，OK。啊，計你啊，計我啊。你啊，計。哇！哇！誒哇！點解？喂，我應該死啊！呢下，你個距離，你個極限距離，高打低，哇！嗰下應該我死喎，竟然冇死到。喂，邊度嚟㗎？一條直線可以打好遠㗎。咦，係咪係撳得大唔大力？哇！哦，有啲草氣㗎。冇啊！咩話？做乜鬼？佢係冇阻隔啫嘛。OK 嘅。哎呀！damn it！一嘢穿晒，哇！黐孖筋，你呢下飛到勁遠，呢下飛到勁遠。喂，唔得！有嚿嘢 block 住大佬。走人先。喂！哎呀！ pick 喂 pick 到，哎呀打唔死。哇！走啊！喂！哎呀，嗰下 CD 緊，靚啊！哎呀！點打？喂，到我！唐人魔線。喂，呢度。哇！咩話？喂！有嚿嘢卡住，誒？喂，後面有人，哇係，後面有人嘅喂。咪先？哇！好大鑊，跌咗。黃雀，喂，又喺後面。第三人稱先。後咩嚟？哇！嚇死我！黃雀在，哇！俾嘢棘住，陰濕，俾嗰兩個雪糕筒棘住，影住咗。Hello。喂，哎呀，唉，哇！係啊。誒點樣可以整停入邊嗰個轉嗰個棚㗎？要打佢就會開翻㗎。係咩？會開翻㗎。點解停咗嘅？撇到啊！哦，要喺度撳掣。哦，見到啦，呢度啊，呢度有粒掣嘅。邊度啊？呢粒掣。哇！前面啦。哦。誒，今次冇扣我分嘅，我俾嗰個嘢打死咗。佢有處理。呢度啊。哎呀，有冇搞錯？哇！咦呼！近字唔係我，近字唔得喎，等陣先。你好似揸槍猛啲喎。係要從天而降嘅拳法。遊色機？係啊，我識咗啊。從天而降嘅拳法，呢度啊！哇！打空氣，哎呀！從天而降嘅拳法，從天而降嘅拳法。得啦，揾到啦，就係呢招。從天而降拳法。喂，未 ready。pick 你先 ，pick， 誒 ，pick 機會啊！哎呀，成日都打個 counter 打唔中。真正嘅從天而降喺後面。喂，我跌咗拳頭。呢度啊！我個拳頭啊！我跌咗拳套啊！喺度。黐孖筋。呢度。喂 ，OK。又俾你快一步。唔好打陸地戰，要打灰敗。
喂，唔係，執雞，執雞。唔到。OK，係想轉翻個。OK，誒，有啲感打覺，和喎，哇哇，有啲感覺。一出嚟喺撇到，隔離哎呀，撇到殺唔到。哎呀嗚呼！ ！Oh no，扣分。誒，捉翻喎，yeah，哎呀，打死哎佢，呀，自己哎呀，damn，喂，揾到後空翻，人哋咁打串嘴，緊後空翻喺度殺人。加速加速加速！哎呀，嗰下落地佢唔識得即刻出。哎，哇！搞掂！哇哇哇，咁都唔中。呢種危險，兩個哇，咁都唔中。OK。先同天宇講嘅拳法，哇！天宇講嘅，從天宇講嘅，嗯。從天宇講嘅拳法，哎呀，靚 Yes 波，好靚，好靚，好靚。哎呀！光頭仔，喂雞啊！等咗好耐。喂，走先，哎，靚波。哎呀，喂，哎呀，掂啊！哎呀，好啊，呢度啊，好啊。咁快嘅，哎呀，應該識晒啲名佢。喂冇力嘅，喂，哎呀！呢度哇 OK。哇，呢個 L 型行好喎，keep 住呢個 L 型行先。OK。貼住， OK。冇人可以 keep，冇人可以 keep。 Game。哎，夠鐘啦。OK， Let's go。勁啦。睇下錄唔錄到先。